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下關於呢一個飛行恐懼症嘅問題。咁點解會突然之間想講呢個話題呢？因為我而家咧係經歷緊呢一種嘅症狀。我一直以嚟咧搭飛機咧都完全冇問題嘅，一個人去旅行啊，搭10幾個鐘頭飛機，即係飛去英國啊，或者再去到紐西蘭啊呢啲地方，從來都冇遇到任何問題。直到上年啦，我去呢個馬賽搭回程機翻嚟多倫多嘅時候咧，我突然之間對呢一個搭飛機咧有一種懷疑咯。嗰陣時馬賽咧係好大風嘅，咁我臨走嗰幾日咧，即係嗰陣時我都有拍片裏邊有講到話啊，好似10號風球咁啊，即係將我連根拔起可以吹得喐嗰種風速咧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去搭飛機翻，有輕微咁樣諗一諗，咁大風架飛機得嘅咧，跟住架飛機咧喺起飛嘅時候咧，亦都係輕輕咁樣啷一啷，即係挫咗一下，有個離心力，我就即刻好驚啊！完全係心理作怪咯，挫一挫嘅時候咧，成架機裏邊咧淨係得我一個喺度發出個怪聲咯。咁我坐隔籬嗰個咧就聽到我叫啦，咁佢就知道我驚啦，就同我傾下偈咯。冇事㗎，我成日都搭飛機㗎，完全冇問題嘅，呢啲唔使驚㗎。但係我冇辦法阻止到我內心嘅嗰種恐懼感。成個回程嘅飛機咧，嗰陣時係搭8個鐘頭，跟住我係好坐立不安咁樣咯。佢有少少咁樣搖晃咧，我個人都好唔定咯。係啦，跟住最慘係咩咧？搭8個鐘都算啦，仲要轉機嘅。嗰陣時喺 Montreal 嗰度轉機，其實啲小型飛機先驚咯，螺旋形嘅嗰種飛機啊，咁樣呼咁樣有個風扇喺度揈嘅啫喎。去馬賽嗰陣時咧係2024年9月，2024年年尾嗰陣咧，未頻都出事故嘅嗰啲飛機，跟住我有睇呢啲新聞啦，睇完之後令個人更加不安啦。除咗係韓國之外，其他地方都有呢啲航空事故。點解飛機突然間咁唔安全呢？而且又覺得搭飛機好似玩過山車咁，而我係唔玩過山車嘅。自此之後呢，我就一諗到要搭飛機啦，我就覺得好緊張啦，好唔想去做呢件事啦，冇嗰種好 enjoy 嘅感覺咯。因為以前搭飛機呢，我係會覺得哇，我去旅行啦，好期待啊，即係咁打卡噶嘛，又會好期待佢起飛嗰下，望住個飛機點樣升上去，跟住望下邊嘅風景，全部嘢我都係覺得好舒服。跟住而家搭飛機呢，係會喺度諗，會唔會有氣流呢？會唔會有啲好嚴重嘅離心力呢？會唔會突然之間架機有啲咩事呢？跟住你都有見到我去咗呢個邁阿密啦。咁嗰陣時係同我朋友一齊搭飛機嘅，即係我係變咗勁廢咯，搭2個鐘、3個鐘勁短嘅，但係我係成程機啦，我都係好唔舒服咯。最好笑係即係凌晨5點鐘機嘅，佢準備飛啦，個飛機突然間熄燈啦，跟住我就好驚咯。即係呢啲好平常嘅嘢嚟嘅，熄燈節省能源，方便起飛。好 common 咯，之後喺度開嗰啲閱讀嘅燈咯，照住自己咯，咁同埋有個朋友陪我，咁我都會覺得應該好啲。到頭嚟都係麻麻地咯。咁大概咧，我個狀況咧就係咁樣啦。而家點解會導致有呢一個問題咧？即係除咗我呢個咁騎呢嘅例子之外咧，咁其實一般啲人可能經歷過一個唔愉快嘅飛行過程啊，例如佢嗰程機係有好嚴重嘅亂流，令佢產生咗呢一種恐懼啦。又或者咧，佢係有呢一個畏高症啊，或者係幽閉恐懼症，咁都會覺得搭飛機咧係一個負擔嚟嘅。然後咧都有啲先天嘅因素嘅，例如係可能受到呢個社會啊或者係家庭影響，由細到大都係好驚搭飛機嘅，覺得呢啲係冇辦法控制到嘅嘢，就唔想去嘗試咁樣，呢啲都有機會嘅。咁點樣知道自己係有呢一個飛行恐懼症呢？啲症狀就例如有心跳加快啦、作嘔啦，或者已經嘔咗啦。頭暈暈啊，呼吸唔暢順啊，跟住好有衝動要離開呢個機艙啊，手腳會出汗啊，呢啲都係身體發出嘅一啲信號啊。講完晒呢啲之後呢，就講下可以點樣解決。咁我自己首先第一步呢，就係上網揾一啲資料，即係了解下飛機嘅結構，佢點樣運作啦。跟住我甚至係顛倒呢，會開嗰啲人拍佢起飛嘅時候係點樣啊，聽嗰啲引擎聲啊。因為嚟緊我都會去旅行，我會去冰島，跟住坐5個幾6個鐘嘅飛機，咁所以我都有啲擔心嘅。呢啲我就不停喺度做緊練習，希望提升翻自己個心理質素。跟住睇關於飛機嘅電視劇，有一套咧我係幾推薦嘅，木村拓哉嗰個《夢想飛行 Good Luck》，香港好似係咁樣嘅。呢一套咧係勁好睇，我翻去回味下呢一套電視劇講飛機嘅，咁令我對呢個飛機嘅印象會比較輕鬆翻啲嘅。跟住第3樣嘢我有做嘅咧就係睇醫生。
咁啱啱咧就去咗呢一個 Bridlewood Mall 睇完醫生，之後咧就去 Shoppers 嗰度拎藥。咁我都係想咁樣嘅，因為我上網睇咧，佢都係話你可以同個醫生講開一啲可能鎮靜嘅藥，或者係可以令你瞓覺嘅藥咁。跟住嗰個醫生咧幫我開嗰個藥咧，嗰個名係 L 字頭嘅。跟住佢話呢一隻藥咧個副作用咧就係瞓覺，即係勁似嗰啲咧拍戲嗰啲人咁樣手震震咁樣開，跟住咁樣跌咗落個地下，好搞笑喎！因為我之前咧係開過藥膏咯，冇試過開呢啲藥，跟住嗰啲藥已經勁細隻咯，見到佢都同我8粒咯。佢同我講 low dose 開始先嘅，咁我就問佢咯，可唔可以臨飛之前嗰幾個星期試下睇下 work 唔 work 啊？跟住佢話其實係要真係有你呢個焦慮出現咧，食先至會知道 work 唔 work 咁樣咯。去見佢嗰陣咧，我都係直接同佢講發生咩事啊，例如係即係心跳啊，跟住成個人啲手汗又出啊，跟住捉住個 friend 啊。咁嗰陣時我去睇醫生咧，我都係好直接講嘅。佢個飛行恐懼症咧，佢有個好長好大嚿嘅名喺度嘅，唔識讀。咁但係你睇醫生嘅時候唔使講咁多呢啲學名，就咁直接同佢講話I'm fear of flying。咁個醫生都有提我嘅，佢就話呢啲藥呢就係按需要先服用，就係喺我搭飛機前30至到60分鐘嘅時候呢，就拍一粒，跟住呢個藥效就會慢慢出嚟噶啦。咁我就應該會喺冰島嘅時候呢，就會試一試，睇下佢有冇料到。咁個醫生咧就即係有提醒啦，就唔好咁依賴咯。如果依賴咗呢隻藥長期食嘅話咧，咁到時你就唔係食0.5 mg 噶啦，你就會一路倍增上去噶啦。因為呢啲藥咧長期食嘅話咧，咁佢個功效就一次比一次冇咁明顯，咁你就會不停想要加嗰個劑量，食下就係會上癮啊！睇完醫生嗰下咧，我係覺得個人舒服咗好多，唔好嘅氣息咁樣排走咗。但因為我覺得始終都係心病嚟，心病就一定要心藥醫咯。就算醫生即係開呢啲藥咧，治標唔治本咯。不過我覺得睇咗醫生買咗個安心咧，都係一件好事嚟嘅。咁除咗而家試緊呢啲方法之外，第4種分心咯。當你搭飛機嗰陣覺得好不安啊，要揾啲屬於你自己最有效嘅分心方法。咁有啲人咧就係建議睇戲、聽歌、放鬆自己。咁呢兩嘢係喺我身上係唔 work 嘅，已經唔夠勁啊！我係應該要同人傾偈咯，會係比較專業嘅一啲處理方法啦，即係例如你揾心理治療師啊，之後可能進行一啲認知行為治療啊，或者嗰啲咩暴露治療法啊，即係我上網見係話會帶你去體驗一下搭飛機起飛嘅嗰個環境啊，即係模擬俾你睇，跟住你就不停試、不停練習，都會令你好啲。我就未去到呢個地步。咁就係咁多啦，今日嘅少少嘅分享。到時我都會再 update 下，即係我去呢個冰島嘅時候，我仲有冇呢一個飛行恐懼症喺度。我希望快啲擺甩呢樣嘢啊！即係你始終都要搭飛機噶嘛，例如你要翻香港探親，你要去旅行，我係中意去旅行噶嘛，冇理由因為呢一個咁樣嘅障礙，跟住我就困住喺度 forever 咁樣咯。咁呢個分享就到此為止啦，拜拜。